喂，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我呢個分享嘅頻道。今日咧就翻到嚟公司，咁啊順便拍條片啦。咁其實咧有好多客咧都問我，究竟裝修平台好唔好啊？又或者係啲設計公司咧好唔好咧？咁究竟咧呢兩樣嘢咧係有啲咩分別咧？咁另外咧都會講下，咦家陣好興咧全屋訂製家私喎，究竟係咪咁好咧？咁另外啦，都會講下，好多客都會問我，咦，究竟嗰啲三合一家私，即係出邊好平嗰啲咧，究竟係咪真係咁抵咧？亦都係咪咁好用咧？啊，咁我一陣都會講下嘅。咁啊，臨尾咧都會有個總結啦，係我點樣去揾嗰啲partner啦，又或者啲有啲外判嘅俾人做嘅，咁我究竟係點樣選擇咧？揾邊間去幫我手去做呢啲咁嘅外判工程咧？咁其實咧同樣道理嘅啫，咁啊即係等於係你究竟揾邊間裝修公司去同你做裝修咧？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好，咁首先咧就講下設計公司係究竟係點樣操作嘅咧？佢哋咁其實咧如果你話揾設計公司去幫你裝修咧，咁當然啦，佢哋開得設計公司嘅，咁梗係有個 designer 去同你設計間屋啊、啲家私啊、個擺位啊、佈局啊，究竟係點啦？咁通常咧佢哋嗰啲咧就係會有個設計師啦。咁個設計師咧通常咧都會按你嗰單工程個總價啦、個造價啦，咁跟住咧佢哋會收翻個設計費嘅。咁當然佢哋做嘢，佢哋要出圖咁佢哋要設計嘅，咁梗係要收錢啦。呢個好正常嘅。咁佢哋咧通常咧都會收你個造價啦嘅5%，即係5%或者10%不等嘅。咁當然啦，會有啲高啲，有啲低啲啦。咁就視乎嗰間公司個規模。越大規模嘅咧，咁啊可能收嗰個 percent 嗰個設計費咧就會越高啦。咁啊呢一方面咧就都係製造就業機會嘅。咁啊始終人哋要出圖噶嘛，係咪先？咁嚟出圖都要要錢啦，係咪先？咁通常咧佢哋嗰啲出圖咧就會限定你係有幾多次去改嗰份圖啦，因為佢哋始終做嗰份圖出嚟咧。未必係啱你哋心水啦，可能有啲 detail 位咧，可能要修改啊，或者係要做圓角嘅要做方角嘅，咁呢啲咧佢就會限定你有幾多次去改嗰份圖嘅。咁啊，如果超出咗嗰個次數咧，咁如果你改好多次圖嘅，咁啊當然佢就會另外再加你錢啦。咁當然啦，佢出咗份圖出嚟咁啊係咪真係設計好啦，係咪真係做到好似份圖咁咧？咁啊呢一方面咧，我就有啲保留嘅。咁啊好多時我都會見過，其實係有啲係設計公司啦，畫到份圖係好靚嘅，畫到真係哇，好似成幅畫咁嘅。咁但係咧做咗出嚟咧，係同幅圖其實係個落差咧會好大嘅。咁呢一方面咧就大家要注意一下啦。咁我不嬲都係咁講噶啦，佢幅圖畫到幾靚都好，咁但係做出嚟咧係做唔到個效果咧，其實嗰幅圖咧都係廢嘅。好啦，咁啊另外又講下裝修平台係點樣操作啦。咁啊坊間咧其實我睇嗰啲 Facebook 群組又或者好多廣告啦，都係會有好多係裝修平台買緊廣告噶啦。其實咁佢哋嘅裝修平台咧，最主要咧都係好似一個類似係一個平台，網上平台。保持住好公正真係高高在上咁樣噶啦。咁佢咧就係負責去幫你統籌晒成個裝修工程嘅。咁當然啦，佢哋會有接頭人啦，咁到時會同你傾啦。你單嘢係想點樣裝修佢亦都係有啲會包埋個設計嘅。咁佢幫你個間屋係點樣設計佈局咁好似設計公司我頭先講嗰啲咁啦，都係要收取翻一個費用嘅。咁當然啦。多少咧就睇一間公司啦。咁跟住咧設計好啦，咁跟住咧就會幫你去揾啲佢相熟嘅，又或者佢哋有合作關係嘅，例如電工啦、油漆工啦、泥水工啦嗰啲啦。咁佢就會幫你去集齊呢一班嘅咁嘅師傅，又或者判頭啦。咁當然佢哋相熟噶啦。咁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啦。
咁但係佢哋相熟啫，咁可能做咗落去電嗰班，佢又揾咗呢一班人做，咁另外咧泥水佢又揾另外一班人做，咁但係咧呢班泥水嘅同呢一班電嘅咧，可能係大家係互不相識嘅，即係兩間公司可能係未即係大家夾過去做嘅，咁所以咧呢一方面咧就要靠翻呢個裝修平台去做翻一個平衡啦。咁好多時咧都會出現有啲咩情況咧？就係你知啦，如果你裝修嚟計咧，都係一環靠一環嘅。好似話我做咗油漆，咁跟住咧下面嗰啲咁嘅之後撞爛咗啊嗰啲咧，或者泥水師傅過嚟即係整嘢，咁可能整花埲牆喎，咁之後由邊個執咧？咁可能油漆嗰班已經係離咗場啦。咁呢一方面咧就好多時都會係有個交接位喺度咯，即係嗰啲工程上面。咁究竟係嗰啲交接位究竟係歸邊間公司去處理咧？咁呢一方面咧都係要靠裝修平台嘅。咁至於做得好唔好咧，就要睇下間裝修平台佢處理得好唔好啦。咁我見到好多 case 係咁樣嘅，係因為嗰啲交接位係你推我推你，咁從而咧就會搞到大家好唔開心啦。嗰單工程當然啦，會有啲係極端啲嘅，係會有爛尾嘅情況出現啦。咁如果你話唔爛尾嘅，冇咁極端嘅，咁可能會係中途有啲拗數啦。咁呢間公司又推俾嗰間公司，嗰間公司又推翻俾你喎。咁大家去拗來拗去咧，咁變相咧個時間咧就會有少少落差啦。咁可能用個時間又或者個費用嗰方面咧都係會多咗。又或者時間亦都係會長咗嘅。好啦，咁另外咧就會講下全屋訂製家私啦。哇，近排真係好興啊！係啊，我見到好多廣告全屋訂製家私嗰啲啊。咁我都會有見嘅。其實佢本身咧有某啲啦，當然唔係全部啦。我戴翻個頭盔先。咁有啲某啲嘅公司咧我都識嘅。其實因為點解我咁清楚咧？係我都有揾過去做嘢嘅。揾佢去做家私嘅，咁佢咧就本身咧就係做家私嘅，咁但係咧就全屋訂製家私啦，做下咧就可能越做越大喎，咁跟住咧佢就立埋啲裝修嚟做啦，咁變咗咧就開始咧就會做埋判頭嘅角色啦，咁點嘅意思咧？其實就係本身去做家私啦。咁跟住咧做下就越做越大啦。咦？咁見到個客人，可能我淨係揾你做家私，咁但係啲裝修嗰啲又要同另外一班咁嘅裝修師傅夾，佢唔識嘅。咁所以咧，佢哋做下，咦？唔對路喎。咁不如接埋裝修嚟做啦。咁索性成單接翻嚟做啦。咁我家私由我做，裝修由我做，咁咪搞掂晒咯。咁但係咧呢個方面咧就冇問題嘅，其實你可以成單立晒嚟做，但係咧我見好多咧都係佢本身係做開家私噶嘛，咁佢做家私係 OK 嘅，係啦，咁但係咧佢臨尾咧會夾埋啲裝修嚟做咧，因為本身裝修咧佢就冇咁多班底嘅，咁亦都係咧嗰啲師傅咧雜牌軍咁啦，可以叫做呢個又問啲過嚟做電又問啲過嚟做泥水又問啲過嚟。咁所以咧就係變相就會好多甩漏咯，嗰啲裝修工程上邊同埋嗰啲裝修嗰啲收口嗰啲咧，其實係唔太靚嘅，係啦，因為我哋一望埋去都知噶啦嘛。其實好多收口位，最主要其實係啲收口位咯。咁但係咧做家私係 OK 嘅喎，係啦。咁但係所以咧就係變相咧就好多訂製家私嗰啲咧就立埋裝修嚟做咧就我覺得就除非你揾到班好相熟嗰啲啦，又或者有啲手工嗰啲咁嘅師傅啦，即係大家夾開嗰啲咧咁就冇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揾着嗰啲雜牌軍咧好日都唔做一單嗰啲咧，咁可能佢做完嗰啲泥水，做完嗰啲油漆咁就算啦。咁但係咧呢間咁嘅全屋訂製做家私呢間公司咧。咁身為判頭嘅角色咧，佢又唔識做喎，咁變相咧去揾嗰啲外判公司咧又走晒喎，咁所以咧就係好多時咧就會做到一劈。
屎咁啦。咁啊，另外咧又會講下三合一家私啊。咁三合一家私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可以我抄翻啲片俾大家睇下啦。咁佢哋通常咧，就會係好似啲宜家家私嗰啲家私咁咧，係裝一次嘅啫。咁啊，譬如你係裝個櫃嘅，咁啊裝第一次啦，咁啊送過嚟咁啊裝啦。咁跟住如果話你想係搬過其他位置，又或者若干年後想係搬過第二個單位裝咧，咁如果你話呢一個櫃咧拆咗去再裝咧，其實係裝唔到噶啦，因為佢嗰啲係只係可以冚一次嘅啫。因為佢哋嗰啲設計上面咧係有條恤，跟住咧有條嗰啲咁嘅好似螺絲頭咁樣嘅嘢咧，跟住咧佢就會有個嗰啲十字餅嗰啲扣住口螺絲嘅，即係就咁插落去扣住嘅啫。咁唔同嗰啲出邊嗰啲釘裝家私咧，釘裝家私嗰啲咧就真係成個釘好晒過嚟，跟住咧去現場冚嘅。咁嗰啲我哋就叫做釘裝家私啦。咁其實大家應該都會見過噶啦。一個個櫃可能半個櫃咁，跟住咧就過到嚟，好似俄羅斯方塊咁，一個個咁冚翻晒上去，一個個方形咁一路砌上去咧，嗰啲咧就叫做釘裝家私啦。咁另外，如果你話三合一家私嗰啲咧，通常佢哋點樣運過嚟嘅咧？佢哋就會一塊塊板啦，咁就會唔同大細嘅板啦。咁跟住咧，好似砌啲，好似都唔係砌呢一個，其實係一塊塊板。一件企板、一件橫板，跟一件企板、一件底板，跟住咧就冚咗個四方形出嚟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分得到其實邊啲係三合一家私啦。咁啊，可以睇到佢嘅包裝係點樣嚟咧，其實你已經知道噶啦。咁另外咧，你亦都可以睇下去裝家私嗰陣咧，佢係通常咧都會收條咁嘅螺絲頭咁嘅嘢，收，跟住咧就咁插落去，跟住一擰咧咁啊扣實噶啦，當係扣實噶啦。咁但係咧，就如果你話真係學我頭先所講啦，如果你話真係裝完之後搬去第二個位，就係裝唔翻噶啦嗰啲。因為如果你話真係裝得翻咧，個櫃咧都會係歪來歪去啊，會好鬆啊嗰啲咁樣咯。通常都會出現呢啲咁嘅情況嘅。咁大家如果真係如果要裝三合一家私嘅咧，就要留意下呢一樣嘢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三合一家私同埋釘裝家私嚟計咧，三合一家私咧係一定係平好多嘅，因為佢始終嗰啲用料啊，同埋個裝嵌方式咧，都係我頭先咁講啦，都係有咁樣嘅問題喺度咯，即係可以裝一次就冇噶啦。咁另外，如果你釘裝家私嗰啲咧，就真係好穩陣嘅，因為本身已經係釘晒成個木箱過嚟噶啦嘛。咁就大家考慮下啦，呢一方面就有呢一個問題所在啦。咁至於我就通常都唔會建議啲客去買呢一個三合一家私嘅，因為可能我就諗住啲客就會係住長遠啲啦，咁啊會用耐啲啦嗰啲家私，因為你始終你裝修唔係話成日裝修噶嘛，可能10年8年先係裝修一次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咧，你嗰件家私咧就唔會話係成日去拆噶啦。咁如果你話諗長遠啲嚟計咧，咁就當然係釘裝家私係最穩陣、最耐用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係住好短期嘅，可能1年半載嘅，咁我就搬噶啦。咁你都可以買三合一家私頂住檔先嘅，係啦，因為佢哋始終個價錢方面咧係真係優勝好多嘅。咁另外啦，又最尾咧都會講下啦，究竟我係點樣選擇嗰啲咁嘅外判某部分外判工程嗰啲公司去幫我手咧？咁其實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即係等於你去點樣揾嗰啲咁嘅裝修公司去同你裝修啦。咁我自己個睇法咧，就係最主要嗰啲公司又或者嗰啲師傅咧係有交代嘅。咁即係起碼，幾時約咗幾時開工，咁佢起碼唔會放飛機先啦，係咪先？即係好有口齒咯，我哋叫做亦都係會係今日過，雖然今日過唔到嚟，或者第二日過嚟，咁佢都會打翻個電話過嚟，就唔會話冇尾飛陀WhatsApp 又唔覆，電話又冇過，咁嗰啲咧，我就通常咧就算我揾咗佢咧，之後佢手工幾好都好啦，我都唔會再揾翻佢噶啦。
咁另外咧都係會講下啦，好多其實嗰啲簽合約嗰啲咧，通常咧都係要留意嗰啲細節位啦，因為有好多時咧，我見出邊嗰啲好似城仔嗰啲咧，其實嗰啲佢開頭嘅價錢係好平嘅，可能係做一個套餐形式，咁可能10萬8萬咁啊已經包晒全屋啊，哇幾多百尺嘅，又包家私又成。咁但係咧，大家諗一諗啦，有冇咁大隻蛤乸咧？我當佢揾黑工嚟計啦，大佬佢哋都要生存噶嘛，係咪先？咁啊當然啦，大家知道揾黑工係唔得噶啦，依家拉得好勁啦，大家真係要考慮下啦，因為佢哋咧開頭咧就會係好平啦，咁啊吸引你去簽單啦，係咪先？咁但係咧魔鬼細節啊，就會有好多，譬如你話要加改啊嗰啲嘢咧，佢就會慢慢喺啲加改個部分嗰度咧，去同你逐行計、逐樣計啦。咁計埋咧，其實嗰啲後加數咧都幾用㗎，其實因為我有啲客戶都之前瀨過嘢，咁所以同我講翻啦。咁可能係你計埋嗰啲後加數咧。揾出邊嗰啲師傅做咧，可能你會仲鋸啲啦，可以咁講，仲暢快啲啦。因為你係一筆過，譬如使咗嚿錢，可能10萬蚊搞掂晒啦。出邊嗰啲師傅咁但係咧你揾城仔咧，可能5萬蚊，咁但係咧啲後加數加埋咧，可能又係4、5萬，咁你變相大家都係差唔多10萬蚊。咁其實咧你出邊嗰啲師傅咧都做到呢個價錢啦，係咪先？咁但係你幫襯出邊嗰啲師傅咧，可能就一報價俾你報得好足喎，又唔需要點樣加改，又唔會冇乜後加數喎。咁10萬蚊搞掂晒，咁大家自己就有個預算喺度啊嘛。起碼我預咗10萬蚊裝修就係10萬蚊裝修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幫襯嗰啲咁嘅城仔嗰啲咧，我得5萬蚊嘅啫喎，再多就冇嘅咯喎。咁但係咧佢好多後加數喎，加下變咗加10萬蚊喎。咁嗰陣咧你就變咗over 晒你自己個 budget啦。咁好多時咧你自己咧個銀包裏面咧就會失晒預算啦，咁呢一方面咧就大家留意下啦，因為都聽過好多 case 係咁樣嘅，咁大家諗深一層啦，其實做咗咁耐人都知道噶啦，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係咪先？咁人哋師傅都要食飯嘅，冇可能咁平做得到嘅，大家就千祈唔好話貪得個貪字咯，可以咁講。大家聽到東張西望都見到好多個案㗎啦，其實咁大部分咧好多時咧歸一翻個重點咧，其實佢哋瀨嘢嘅原因咧都係個貪字，大家自己不妨思考下，睇多幾個 case， 東張西望嘅 case， 睇下係咪個重點都係嗰一個字貪字，之後就瀨嘢啦。好啦，咁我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就俾翻個 like 啦，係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